係姐姐你好，係先生你好，姐姐你叫我咩名啊？我係叫薛點正人啊。你今年幾多歲啊？舊居咩有49歲，你結咗婚㗎啦係咪啊？叫做你自己有幾個小朋友啊？有2個，幾多歲啊佢哋？第一支個女21歲，同埋30歲仔。13歲。嗯，係好。姐姐你而家喺香港邊度做嘢啊？我而家係旺角住，旺角。喺旺角照顧幾多人啊？係3個人，係先生太太啊？係啊，同埋newborn baby。一個 newborn baby。係啊。咁之前又喺邊度做嘢啊？我已經係牛頭角4年。牛頭角。係啊，做呢個4年newborn baby，先生太太同埋嗰個阿姐。係。跟住你係之前都有喺長沙灣做過係咪？係啊，我長沙灣有做過4年，有兩個小朋友。幾多歲啊？2個小朋友？第一有16歲，係，同埋9歲啊而家。9歲。先生太太。係。咁姐姐你之前其他嗰啲僱主都係照顧小朋友多㗎係咪啊？係啊，小朋友同埋newborn。newborn 即係啲 BB 啊，小朋友都有照顧過啦係咪啊？好。姐姐你識唔識煮飯啊？你識煮咩餸啊？蒸雞啦，排骨啦，又蒸雞啦。蒸雞、炒菜啊、煲湯都識㗎係咪啊？哦，好啊，咁同先生太太講再見，拜拜啦，拜拜。拜拜，先生。